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我想同大家整呢個咖喱薯仔雞翼。咁叫得做小主婦呢，咁一定要煮返幾味呢個住家菜嘅。咁希望你哋都中意我今日整呢一個住家菜啦。咁而家呢，就講解下啲材料啦。首先呢，就會有薯仔，咁我今次呢買到嘅係焗薯嘅，咁大家都可以用返普通嘅薯仔都可以噶啦。之後呢，就會有呢一個洋葱啦，咁洋葱就半個，咁我就將佢一開六嘅，咁切到大大塊咁樣呢，炆嗰陣時就冇咁易爛啦。然之後呢，就有紅蘿蔔、甘筍一條啦，咁我哋呢都會愛嚟炆嘅。之後就會有咖喱醬啦，咁我今次用咗李錦記嘅，咁佢都幾香，同埋有少少辣嘅。最後就有呢一個雞翼啦，咁雞翼呢事先就醃咗噶啦，咁我醃料呢就可以去我嗰個食譜網度睇到嘅。然後就有薑同埋蒜頭，咁呢啲都係一啲料頭啦，愛嚟爆香嘅。而家呢就係備料時間啦，咁我哋就將啲甘筍啦，同埋嗰啲薯仔呢，就將佢刨皮。咁刨完之後呢，都係洗一洗返佢啦，因為佢都好多嗰啲泥啊，嗰啲污糟嘢嘅。咁洗完之後，我哋先再將佢切件，就拎去炆嘅。咁我哋切薯仔呢，就用滾刀嘅方法去切嘅，就係斜斜地落一刀之後呢，再擰一擰。又係斜斜啲咁切一刀，咁如此類推啦。咁就係點解叫滾刀呢？就係每切一切就滾一滾咁樣切咯。咁其實佢咁樣會切到好多嘅切面出嚟啦。咁好多中菜炆薯仔嘅菜式呢，或者煮薯仔嘅菜式呢，都係用到滾刀呢個方法切嘅。咁好多瓜瓜菜菜都係嘅。咁蘿蔔都係一樣啦，我哋都係切翻唔同嘅 size 呢，咁就用呢個滾刀嘅方法去切咯。然之後呢，我哋嘅薑呢就切片啦，而蒜頭呢就切碎就可以噶啦。咁呢，我哋就大火燒熱啲油啦，落多少少油，就將所有薯仔呢拎落去煎。咁煎到佢每一個表面都金黃色呢就可以噶啦。咁連甘筍都係啦。咁其實有咩作用呢？咁一嚟呢，就係等佢炆嘅時候呢，唔會咁易爛晒、溶晒喺煲咖喱度。二嚟呢，就係所有食材呢煎過呢，佢嗰個味道都會發揮得更加好嘅。咁啲雞翼呢，就大火將兩面呢都煎到金黃色就可以噶啦，唔使全熟，因為我哋一陣間呢就會去炆嘅。咁然後呢，我哋就可以用煎完雞翼嗰啲油同埋精華呢去炒香啲洋葱先嘅。咁啲洋葱就炒到去半透明啦，同埋金黃色呢，就可以再加呢個蒜蓉同埋呢個薑炒香佢嘅。咁炒到聞到香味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加入咖喱醬啦，就炒半分鐘。咁記住呢，就細火啲炒，唔好等佢炒燶。咁其實好多人都覺得呢，呢個菜好似好煩咁其實唔係嘅，只不過係炒香方面同埋煎香方面呢，就落翻少少功夫，咁之後呢，成煲咖喱炆出嚟呢，都會好香好濃郁嘅。咁炒啲醬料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加翻所有材料落去啦，一齊兜勻佢。咁務求呢，令到所有材料都可以沾滿晒啲咖喱醬先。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加入呢個椰漿啦。加完椰漿之後呢，我哋就加入適量嘅清水啦，就冚過晒所有材料嘅面，然後就將佢攪一攪勻啦，將所有椰漿啊、水啊、咖喱醬攪勻佢嘅。之後呢，就可以開大火滾起佢之後呢，咁大家就可以試一試味。如果唔夠鹹呢，就可以加翻少少鹽落去嘅。咁然後呢，我哋就會冚翻蓋啦，炆20至25分鐘嘅，用細火。咁基本上呢啲薯仔一篤就爛，同埋嗰啲雞翼呢變到好腍滑呢，就已經炆好噶啦。咁你都見到啲醬汁呢係濃郁咗好多嘅。咁
咁今日呢煲咖喱呢就已經炆好噶啦，如果你哋都中意呢，就可以一齊整，然後呢可以喺 Facebook 啦或者 Instagram 嗰度呢分享翻俾我睇嘅。如果你哋都中意我整呢啲家常菜，或者有啲咩菜式呢係想我做嘅呢，可以喺下面 comment。而詳細嘅食譜呢，就可以喺小主婦嘅 website 嗰度呢睇到噶啦。咁多謝大家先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